喺啲小事上邊，你 keep 住全部，即係 deadline 係有一個重要性，係 train 緊你個 time management。如果你習慣咗每一樣嘢都 meet 唔到個 deadline 咧，會變咗你個 character，你係 keep 住成個 line 都係 meet 唔到 deadline 嘅，係好明顯嘅。譬如上一個 cohort 阿 Fernando 啦，即係好叻啦，佢係真係好 bright。佢係 keep 住咧每一樣功課咧都現係 advance 一兩日交嘅，佢又冇 skip 過任何嘢，佢只會幫同學叫做 project，佢會幫埋你做嘅，即係佢 character 嚟嘅呢個係嚇，即係我想你哋 aware 就係個 contact rate 唔係啲咩特別，但係如果啲 aware 到有啲人要 reflect 咧，你就係趁讀書喺即係中學呢個階段，可能係 last chance 去有人 remind 你去做 reflection 去改你個 character 嚇，咁咧唔可以一日改喎，係慢慢改嘅。咁你哋即係自己就留意下啦，因為你都先一方咧，我就唔會覆住你逐個咁樣講嘅，即係譬如有時上堂 remind 咗你唔好講，其實就 stop 㗎啦喺度，因為我都唔想好似你爸爸媽媽咁樣喺度罰